你今日過成點啊？不如我哋一齊傾下偈，用呢盒卡，跟住講下大家有咩感受，好冇？好啊。咁我先啦。我今日咧返咗成日工，我覺得好攰，好疲倦。不過咧，而家同你傾下偈，我又好開心喎。不如你睇下有啲咩感受？咦，我見咗你咁樣委屈喎，可唔可以講俾我聽發生咩事啊？今日明明係隔離位喺度傾偈，但老師又以為係我喺度講嘢，叫我唔好出聲，搞到我好委屈。俾人誤會嘅感覺真係唔好受。不如你喺度揀需要卡啦。我揀咗被理解、信任同埋被聆聽。多謝你同我分享你嘅感受同埋需要，令我明白多咗你。我會繼續陪住同埋聽你講㗎。